家咧再行到去近距離啲嘅嗰度咧，係攝嗰個上邊呢啲咧已經係嗰啲水咧冇乜水啊！呢邊咧就唔係俾嗰啲遊客咧嚟到浸腳嘅地方啦，應該係一個公園嚟嘅。幾經辛苦咧，先至行到有棉花堡入啲嘅地方嗰度。呢度咧就比較少啲人啦，不過都有好多人。我都唔行到最盡啦，我而家只能夠行到呢度啦。因為咧嗰啲氹水裏邊咧，經過咧水係好暖嘅，不過咧就好跣腳。而家咧就喺棉花堡觀景台嗰度啊！你睇下幾多人？呢度咪觀景台咯，係啦。嗱，你睇幾多人？話啱啱咧又有啲氣球咧升空喎嚇，喺棉花堡對開嗰度。咁啊啲人咧就赤腳就落去玩嗰個棉花堡嗰度啲水啦。因為踩得多甩色，其實咧你望見咧有少少個暗鏡有個關人啦。你見到入面呢啲咧，其實好早咧黑掹掹嘅時候就走咗上嚟棉花堡呢度啦。咁啊就係嗰個日出。係啊，夜景。不過咧已經有好多人上咗嚟啦。睇下幾多人喺度。係啊，唔係韓國人嚟㗎。喺度。咁夜景友嚟嘅。係啊，我咩？呢度咧就係土耳其棉花堡啦。咁佢喺個山上邊。而家咧棉花堡開始咧日出啦，太陽開始出嚟啦。個旁邊咧有